Hello，你好，你叫咩名啊？阿阿 Suki 係咪啊？啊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24，25歲。麻煩你大聲少少話，好細聲啊。OK，好啊。你今年25歲，1980幾年出世啊？你1984啊，27歲咯喎。27歲，咁你結咗婚未啊？未結婚。你之前喺香港做過嘢㗎，係咪啊？第一個老闆有兩個老闆。第一個老闆呢係咪2006至到2008年啊？係嗰陣時就響馬鞍山，係咪啊？咦咁屋企有幾多個人啊？老闆屋企一個細路，嗰個細路幾多歲啊？你去開始響先生嗰度就9歲去，係咪啊？跟住你 finish contract 嗰陣時，佢就11歲啦。係，OK。咁平時你主要要做啲乜嘢㗎？清潔，買餸、煮飯，同埋接細路放學，係咪啊？吓？唔使。帶佢落樓下就得啦，係咪？哦，OK。咁就普通係做家務咁樣咯。係，咁睇下先啊。之後咧，你呢個 contract 完咗咧，係咪翻咗印尼啊？唔係啊，你咧喺馬鞍山做完之後，你係咪翻咗印尼啊？喺香港直接揾僱主。OK。哦，咁就揾到元朗嗰個僱主係咪啊？OK，元朗個僱主咧又係做咗2年，係咪2009至到2011年啊？咁2011年做到幾多月啊？係啊。唔係，你咧響2011年咧幾多月先至翻印尼㗎？6月翻咗去。6月翻咗去。OK，咁嗰陣時元朗個老闆咧有幾多個人啊？4個人，有咩人啊？2個仔，咁2個仔幾多歲啊？有一個就2歲，同埋有一個係啱啱出世。OK，咁你主要係做啲乜嘢啊？響先生太太屋企。嗯。唔使買餸。哦，唔使買餸嘅。邊個買餸啊？咁太太放工買餸係咪啊？OK，係太太放工買餸。咁我想問咧，
BB 咧係咪都係你湊㗎？我自己湊啊。哦，咁你點樣湊 BB 㗎？你可唔可以講下？Ame BB 咧，如果咧ame起飯，跟住俾嗰個飲奶，係啊，跟住咧你嗰啲外語咧係咪嗰個揾呢啲嗰個啊？換尿片。係啊，個尿片。咁咧同佢沖涼。係啊。平時咧你餵完 BB 飲奶咧，你要做啲乜嘢㗎？唔好意思，咩頭咧？你餵完 BB 飲奶，有冇同佢掃風啊？掃嗰個有啦。掃風啊，拍背脊咧掃風啊，係咪啊？跟住 BB 咧就咁樣係咪啊？係有㗎，係咪？係啊。咁夜晚咧，夜晚先生太太就瞓覺啦，係咪？夜晚你自己都要你自己照顧個 BB 係咪？唔使，佢仲睇你啲執瞓。哦。仲細路仔嗰個瞓覺。哦，同2歲嗰個瞓覺。係啊。咁半夜就唔使你起身幫 BB 飲奶啊嗰啲咁樣嘅。係。BB 要飲奶咧。係。自己俾樣。如果我瞓覺嗰個咧，就自己俾。哦，如果你瞓覺，太太就自己起身餵翻 BB 夜晚。係啊，夜晚係啊。OK，咁你嗰陣時咧，通常你係幾多點鐘起身，跟住幾多點鐘瞓覺啊？如果咧 BB 要起身飲奶，我起身俾飲奶6點又起身，又7點咁樣。6點，有陣時7點。係啊。OK。如果 BB 喊嗰個要飲奶，我起身咁樣。哦，咁夜晚幾點瞓覺啊？你做嘢做到幾多點啊？夜晚有10點，有10點半。10點或者10點半咁上下。有係啊。哦，咁樣嘅。嗱，而家咧，我想請問你想再嚟香港做嘢係咪？係啊。咁你想再嚟香港做多幾多年啊？要幾多年咁樣啊？係啦，唔係你想喺香港咧再做多幾多年嘢啊？搵多幾多年錢啊？我唔明啊，就好意思啦。你咧嚟香港想做多幾多個 contract 啊兩個 contract。4年係咪？係啊。做多最少做多4年啦，係咪？係啊。OK，咁如果咧你嚟香港咧都係湊翻咧啱啱出世嘅 BB 咧，你想唔想啊？想啊。想。咁我想請問嗱，真係照顧 BB 咧都真係好辛苦噶喎，你怕唔怕先？唔怕啊。唔怕，但係就照顧一個 BB 咯，就即係屋企淨係得一個小朋友就係 BB 咁樣咯，好冇啊？好啊，咁我想問下你，如果嚟到香港，冇自己一個房瞓啦，都係同翻小朋友一間房瞓，或者同屋企嗰個可能有婆婆咁樣，同婆婆一間房瞓，你 O 唔 OK 啊？OK 啦，知道。OK，咁我想請問，如果放假唔一定星期六或者星期日咧，可能平日放假嘅，你 O 唔 OK 啊？如果你大家想點樣咧，就 OK 啦。OK 啦，嗬，一個月放2日啦，2日俾錢你，咁樣得唔得啊？得啦，唔緊要。唔緊要，你食唔食豬肉㗎？我唔食豬肉。你唔食豬肉，你係咪 Muslim 㗎？回教。係啊，Muslim。你係 Muslim，咁你嚟香港會唔會拜神㗎？
唔係係要得喺麻煩你 Hả? 唔計幣要幣真如果打咧，如果係呢個打咧，嗰屋企人係人啊，即係你平時喺先生太太屋企，你唔會拜神噶嘛，係咪？以前嗰個啊，唔係我哋屋企人以前或者嚟緊你再翻嚟香港嘅話，你都唔會拜神噶嘛，係咪？係你如果喺香港咧，我幣上哦，嚟香港你唔拜嘅，咁你會唔會戴嗰啲頭紗㗎？咩啊？咩嘅？喺香港你會唔會戴頭紗？嗰個係咪頭髮嗰個？係啊，唔使，以前唔使。唔會嘅，唔會戴啊，嗬，唔會。OK，啊，咁你會唔會喺香港咧？你都唔會掛紗噶咯，嗬，即係齋戒。好啊，你會唔會㗎？唔會啦，唔咁樣唔會啦。唔會喺香港你唔會，因為咧你湊 BB 咧，譬如果你要掛紗，即係你又唔食嘢噶嘛，你哋係嗰個宗教咧，你哋新年係唔食嘢1個月噶嘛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咁但係你喺香港就唔會啦，嗬？係啊，唔會啦。唔會，因為湊 BB 就唔可以唔食嘢咯，你知唔知啊？總之湊 BB 啊，湊老人家都唔可以，驚你唔食嘢咧會暈低咁咪弊咯，係咪？知啦，係啊。知㗎啦，嗬？你怕唔怕狗啊？狗嗰個狗啊？係啊，你驚唔驚狗啊？唔驚㗎。你唔驚狗驚驚。 ？OK，你喺香港啊買餸啊，煮飯啊嗰啲冇問題㗎啦，嗬？冇問題啦。平時咧，你之前嗰2個老闆咧，屋企咧煮飯咧，你係煮咩餸㗎？蒸排骨啊，煎雞，跟住炒菜咁樣。蒸排骨、蒸魚、蒸雞、炒菜。跟住月餅嗰個月餅嗰個。肉餅。肉餅，咁你識唔識煲湯啊？食㗎。識，你識煲啲咩湯啊？紅蘿蔔，係咪紅蘿蔔係咪青蘿蔔嗰個跟住嚇。白咩啊？呢個紅蘿蔔、青蘿蔔，咁你係煲啲乜嘢㗎？係咪豬骨啊？豬骨。係啊。OK，煲豬骨咁樣。識唔識煲番茄薯仔湯啊？食啦。粟米湯呢？食啦。食滾湯你識唔識啊？滾嗰啲菜湯。係啊，食啦嗰個。識啊，識啊，嗬，OK啊，嗬，即係其實太太啊嗰啲叫你煮啲咩嘅，你都 OK 嘅。如果你未煮過嘅話咧，阿太太煮1次或者2次俾你睇，你都應該會學得到咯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咁樣。好啊 ，OK。唔識咧，就識搞咁樣跟住。唔識太太教你，你都願意學嘅。係啊。OK，好。